嚟啦，我嚟啦，我嚟啦，我嚟得啦。美玲姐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。嫲嫲，今個月第2次打爛嘢啦，你有冇食藥啊？有食藥，你睇唔到啫。你係有食，但係冇依足醫生嘅指示食咯，成日自己加藥減藥，要隻糖水都要試。你而家糖尿病啊，因住個腎都出埋事啊！咁你糖水唔試過，點知好唔好食咧？鳳嫂，渣渣要好食，腰豆咧一定要夠靚，正如個腎咁啊，腎唔好啊，個人都唔會好啦。Dr. Google，你今日講得真係啱。嗱，你腰豆咧真係好似粒腎咁，中醫都有話以形補形啊嘛。係啊，但係你唔止食豆咧，連糖水都飲埋，即係食咩都補唔到啊你。你夠有糖尿病啦，每日你都食一碗渣渣。咁我點同啫？咁我每日行成慢步啊，仲做埋帶氧運動，食齊藥啊，長期幫住個血糖添。我有覆診㗎喎，你有冇啊？全部街坊都知道你唔會去覆診啊，當正自己係醫生。咁我控制得好嘛，使乜睇醫生啫？啊？一齊吉手指啊！咁多隻啊！嫲嫲，你見唔到啲腰豆發咗毛㗎？你唔係攞咗呢啲豆嚟煲渣渣嘛？唉，一烹裏頭得嗰一粒半粒，食唔死人嘅。哇！好彩我空打爛咗啫。真係食死咗人啊！錯過你咩？真係冇氣啊！嚇！使唔使打999㗎？但係冇氣係咪 call 下雙車啊？客上車幾多號 number 啊？我問 AI 先。快啲啦！快啲問啦！唔係，應該係 call 999。咁都要快㗎！我冇做，上面就識啫。哦，好。哦，冇嘢睇，冇嘢睇，散開散開。你叫我泰國買啲藥油啊？你使唔使咁大力啊？你使唔使咁搏至真？啱啱喺地盤放工，而家又去揸的士。你睇下你食無定時，瘦咗成個圈咁啊！你捱得住，你副計都捱唔住啦。鬼叫你窮，咁咪頂硬上咯。喂，哇，又去邊啊？開工啊！哎呀，喂，搞咩啊？咁化學嘅？仲着拖鞋開工啊？腳痛啊，仲有少少腫添啊！你睇住身體啊，跟住站埋唔夠睇醫生啊！喂，頂哥啊 ！Google 話咧，公共服務車輛司機喺開工嘅時候着拖鞋又或者赤腳咧，一旦被警方捉到或者被乘客舉報，最高可以罰款3000蚊同埋監禁6個月嘅喎。你唔講我唔講，邊個知啫？你而家連拖鞋都爛埋喎，打算唔着鞋開工啊？小明，你記得好鞋啊！琴日夾粉買嗰張六合彩對咗未啊？今期金多寶成億銀嘅喎。
我真係中咗。誒，馬醫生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啲行李喺邊啊？誒，喺嗰度啊。我嚟得噶啦。誒，唔該唔該。呢頂師傅，你對腳 OK 嘛？哎呀，年紀大，機器壞係咁噶啦，而家冇以前咁捱得噶啦，成日咧就無端端瞓着覺啊，跟住咧就成日去廁所，搞到俾人抄牌。誒，咁你有冇去 check 下？咁少嘢 check 乜鬼啊？做多2單好過啦。唔好睇小呢啲身體嘅警號啊！你呢啲年紀其實都走唔甩三高㗎。有研究話咧，職業司機係隱性糖尿病同埋代謝病嘅高危群組，因為你哋長時間坐喺度啦，又冇乜時間做運動，加埋食無定時，工作壓力又重，好容易糖尿病㗎。好似你話成日覺得攰啦，體重驟降啦，成日小便多啦，呢都係糖尿病嘅症狀嚟㗎。唔會咁好彩啩？6合彩又唔見我中。其實香港每10個男人就超過1個有糖尿病。另外，糖尿病年輕化，每5個糖尿病人就其實超過1個40歲前已經糖尿病㗎。冇頭獎都5、6、7獎啦。醫生啊，你嗰度有冇得做 body check 㗎？有。咁有冇做電視框啊？電視框？ discount。頂師傅，健康無價㗎。大家好，我係內分泌及糖尿專科馬青雲醫生。除咗心臟，糖尿病仲會影響多個器官，尤其係腎臟。即使血糖達標，都仍然有腎衰竭嘅風險。所以每年要最少1次檢查反映腎功能嘅尿蛋白同埋 EGFR。大家好，我係心臟科嘅譚廣明醫生。糖尿病控制得唔好，心臟血管慢慢受損，就會增加冠心病、心肌梗塞及心臟衰竭嘅風險。